讓兩個。喂，成下幫手啊，幫手！拉開左右兩邊，波波。俾佢好嘅，頭先我哋好手睇住，係未出，俾，係幾好啲啊！哎，你哋太遠啦！做乜嘢啊？咩事？corner！阿 Chris 去廁所。喂，上啦！喂，成啊，你攞咗波先得唔得？喂，成攞咗個波先得唔得？跟住個波跑。啊，你攞完個波要扭佢㗎嘛，擔啱嚟。其實擺得㗎啦，其實擺地下開得㗎啦。個球。唔係死球嚟啊！應該個死球嚟啊，唔係山球。你最呢度排隻波嘅？我信。咦？做咩？呢度排隻波啊？你最呢度係識兩下俾我睇。哇！搞得可以。走啊！要走龍門啊！係走龍門。阿姚華俾完點喐，阿漢唔使走埋嚟。好啦。望咩事啊？喂，呢度冇人嘅。俾咗走，冇走埋阿姚，拉開啊！阿姚呢邊係啦，踩住，唔好踢，係啊，唔好踢你住嗰邊啊嘛，阿漢，唔使驚啊！哦。啊！哇！所有波波散開向前，快啲啦！阿咩斯企度做乜嘢啊？睇到咩隊友喺嗰度㗎？係啊，80就冇用㗎。係啊，踢波！仲有80波！喂，你好快6次啦，望下仲有乜嘢啊？呢隊友，你望下呢隊友做緊乜嘢？走，散開左右。埋啊，咩先？唔使出腳㗎。俾咗先，俾咗波先，再成波手啊！俾咗先，走，俾完走入波去前邊。係啊，看啱啊，俾點走啊，你入波啊要。你邊嚟啊？我踢出嚟，我罰你接受下先啊！
過佢，跟住佢俾你先扭啊！你不過呢個高嘅，係真係冇啊！你扭波冇問題，但係唔係係咯扭下似嚟似。多咗高嘅，多咗高。佢得。膊頭幾酸嘅嗰個，即係佢咁好似打籃嘅頭先咁個膊頭，係。拉開呢度，好嘢咩事？踩住佢，踩住佢，跟住俾翻佢唔得。係啦，快啲，係再，比如走啊，比如走，係拉翻去可，冇走埋去啊可，冇走係啦，冇走埋去，有位踢嘅，練嗰啲嘢。有位踢嘅，呢度咩事？有位踢嘅，我哋3踩2，3踩2，3個踩2個呢度。叻仔，係呢啲咯喂，你3個踩2個呢度唔會輸㗎，你3個踩佢喺度，唔係練嚟做乜嘢啊？好嘢喂成。好啊，喂成之後打前鋒啊！佢好大，佢做啲嘢係冇人做到呢個高波嘅，即係識得踩住等人嚟咯，好多人識做個拋命。係啊，OK 㗎，OK 㗎，啲位 OK 啊。好彩唔識，唔好識。好嘢！啊，邊度你有冇 Andy 啊？又係走埋嚟，邊度？你企開啲個波未夠時間咯，你企埋嚟做乜嘢啊？誒，走去，走去！哎呀！你係扭到定咩啊？踩到定咩啊？拉開！做咩直播？踩到啊！拉開！拉開 ，Chris 拉開，踩到嘛係啊！你問啊？啊 U 度啊！你見佢哋有攞波嘅？係咩？有啊 ，Chris 有啊，佢有波啊！幫佢。原來我真係要加完。係啦，走啊！俾啦，走啊！走啊！加兩次你咯。呢十咪真係好真係。係啊 ，U 度咬翻出嚟，咁樣頂啊！呢隊就企錯晒啲位啊！你哋。喂，呢位錯晒，一個球都唔係咁開，都唔係咁企，埋單。猜佢3猜2，阿開過嚟啊，叻仔阿開過嚟，係好嘢，猜佢，係啦，埋嚟先。同埋佢搭搭。睇開，有人幫佢哋啊，係叻仔，好嘢，阿開好嘢，跳，好嘢，左右幫幫。攞波，比如係踩住，係啊，係。你鬥佢啊！咁啊係喎。過嚟哥，攞住，攞右邊點啊？阿 Kisa，你唔夠開咧，你就攞唔到你㗎嘛？知唔知啊？你開啲。我哋小波係啊，我就可以即係都係啊，我哋都叫我打波差人考。我識人啊！我比較俾完走，俾完走入去。啊，呢度
入啊，轉啊！遠處啊，Chris，係啊，打翻嗰個人。拉開，過嚟我呢邊，你太埋啦！留意頭衝，過嚟我呢邊。走位，走翻埋。喂，成下第二腳修正好啲啊 ，OK 㗎你。OK yellow，多多拉好啲。彈。嗱，你邊唔好企喺度啊，幫唔好啊 ，Chris 頭先。過嚟哥，踩波嚟啊入邊，過嚟哥，踩住，過嚟哥，係啦 ，OK，入去裏邊，遠處冇人。舊年係8月。有冇俾到？俾到？電話應該，但係咧個女仔咧係唔收錢嘅，之前我聽講。哇！呢一仔阿 Chris，係啊，阿 Chris，個遠處啊，為食得㗎，你信佢啊？哎呀，間中企翻過啲太近嗰邊啊，知唔知啊？姚 Sir 係咁嗌你過翻嚟啲。大搞啦，係啊，佢話今年時間可能真係拉開阿開，太懶啦你！哇！你見睇住佢表演嘅，知唔知啊？你好緊要啊！你個位係啊，拉開又嚟啊 ，Chris， 拉開呢度，唉，踩住跟住見唔見得我講咩啊？你睇佢埋先可以玩一陣㗎。我翻去 Chris，喂，哦！真係好似咁咯。你喂食啊！你唔使驚，你攞翻轉頭啊嘛！你攞還佢咪難到你咯？你攞翻轉頭攞唔到㗎佢。唔好成日去咗左邊啊，右邊啊，歪嘢。好似星期3，你啱啱。喂 ，Udo 抽啊！抽佢入咯！喂，唔係咁近㗎，你哋錯晒位。撩！啊呢下又唔撩喎嚇，我哋成呢下又唔撩埋佢哋唔想佢追到。用手擦。阿波咩事啊？嗌啊！哇，靚波！好嘅，阿漢出嚟啊！係啊，踩到。跟住好阿漢嗰邊啊！我呢度喎。啊，sorry，成我嗌錯名啊，sorry啊。我唞一陣過嚟啊。你唔使上。翻嚟啊 Chris， 踩住，佢埋嚟1對1唔驚嘅，係啦，推入去啊，係好嘢啊 Chris， 呢度攞個，係你板撚搶波啫嘛，係啊，板撚搶波嚟啫嘛，擺後啊，攞住再踩住1對1啫，係啊，馬搶波嚟嘅，係一仔再嚟啊呢邊啊，係啱啊踩佢啊，係你哋兩個踩一個，中間啊！中間啦，哎呀！呢度好位，好嘢，猜波。截晒中間啦！喂，你哋太急啦，都係。喂，唔好咁急先，唔猜到啊！哇，靚啊！單刀啊呢頭。單刀啊呢頭靚。咁都俾穿咗。佢同佢單刀完即刻。係好啲，嗰度太近啦，我先唔好埋去，俾定。係啦，你睇佢上唔上？佢上你上。哦，做乜
乜嘢啊姚？走拉開拉開。四人姚啊！啊咩事啊？佢咁樣你 Give me 走遠處 five. 啊？知唔知啊？ Give me 你射 five. 唔射到啊？你都要走遠處㗎。喂，你哋啲位啊，擘開啲，太近啦，啲係。喂，睇手啊，姚，睇㗎，唔使清㗎，攞啊，唔使清㗎啦，嗱 ，Chris 呢度，係啦，你啊，嗰邊用晒係啦，攞，喂，企定，好行埋去，係啊，猜波見唔見？個猜波係啊，叻仔，啱啊，好嘢，猜波，好嘢，1對1嚟㗎，係1對1猜，係再猜落翻波去，落翻波佢一百啦，係啦，最遠啦，嗌佢。叻仔，係啊，突波到啊，吞下呢度，吞後。喂，唔好亂踢，你來踩住個波啊可以。可以踩住個波㗎，你哋唔使驚啊！阿飛帶翻過嚟啊，係啊，帶翻佢。Good 啊！仔就冇輸好嘢。係啊。好嘢，Messi好嘢啊！Messi啊，你個位。拉開啲啊！攞住先，勁啊呢個猜波，係啊！猜波啊，唔好斷啊！翻後先。哎呀！死！得再嚟過啦，Messi又揀嚟啦，Messi你又揀嚟啦，後邊有個隊友嘛。俾 Messi。紫色鞋呢度幾勁，紫色鞋呢度幾勁。哦，係運動型，運動型。褪下包佢啊，Messi！喂，揾到！幾快！乜嘢啊，Messi？後邊咧。我傳翻啦，死啦！哎呀，太正啦，死得！再嚟！哇！再嚟！我哋奇，唔使驚啊，你試下啊嘛，係你我哋。OK。喂。拉！走啦！你兩個喺度捉棋係咪啊？捉到猜佢啦，3猜2，攞多個翻嚟，攞多個翻嚟。係啊，中間可以。哦。俾個波人表現啫，係啊，自己表現啊。係咯，佢你哋太難冇俾人即係好靚。即係影相嗰陣靚，攞晒支仔我 OK 啊，Chris 做啱啊，Messi 都唔係。哦。好嘢咩？阿姚同埋 Messi。嗰度係佢出嚟啊！出嚟啊！呢度換㗎嘛，講咗多次呢度啊！如果唔係食黃牌啊你哋。有金級都有人嗌佢。俾住。係啊，佢殺加速啊！
冇啦，由呢度走去啦，冇得等嘅呢啲，跑唔到啦。冇得等嘅知唔知啊 ，Chris？冇得等嘅，你上後上要全速啊！猜波啊，3猜2㗎你哋，翻嚟。俾完走，俾完走晒住啊 Chris， 走晒，走晒啦，仲有唔係佢阿 Chris 啊，邊線啊？後面嗰隻，後面嗰隻。拉開，打住。咩啊？威成，靚波，開啦！阿 Chris 望住，威成啊！你見唔見到我啦？位啊，俾唔到你㗎。碌啊，近啲，拉開左右，呢度，加上，呢度巴閉啦。嗌佢，哎呀！威成啊！你攞完位就攞波㗎啦，唔驚。嗌佢，嗌佢，攞下 Chris 佢啦，俾。威成啊，威成，點解你唔攞走佢啊？成驚！你攞啊！哦，聽唔聽㗎？唔聽換人啊喂！要到。佢哋全部都唔知做緊咩 corner， 冇一次做到嗰 corner， 幾廿個 corner， 一個 corner 都冇做過。唔係我個波嘛，小心啊！大人執啊！我波嗰個聲。係望一望，小心！三個踩兩個啊！你哋嚇，走開，又企埋去阿 Chris， 拉開阿 Chris 過嚟有啲，過嚟係啦，3猜2嚟㗎，你哋3猜2嘅阿康，3猜2阿 Chris 過嚟啊！阿 Chris 啊，係啊，你要預佢㗎，你冇得企。猜佢，係啊，猜佢落翻嚟啊，係，差唔多啦。你成日俾衛成咁樣睇定一定入啦，睇定成。係佢有觀察㗎，佢睇到你有位喎。啲人都識佢嘅，係咯。咁我哋識嘅。講清楚先啦。幾好啊 Chris， 你猜佢咧，比如你要落翻嚟㗎嘛，阿開嗱，你猜開啲去猜佢3個猜2個，要得後場。你唔係睇人打嘅少。你後場3個猜2個唔中㗎，你哋唔使咁辛苦猜佢。波，係。得咗嚟喎，嚟左右兩邊猜。入去啊，邊？咁你又咧做呢啲咪得咯？俾完走，猜波，你由呢度開住，係啦，你得個後運，係啊，一陣上上嚟。後邊
嚟個猜波，右邊落翻嚟，邊落翻嚟猜波係啦。去後啊，去翻中間。個球點裝黃色點？阿 Chris 開。黃色點啊！黃色點啊！睇下睇下黃色點。喺地下黃色點。開波啊！我打俾波波。Yes. Okay.